差唔多啦。咁之後再上色先再決定。佢應該會淺咗㗎，得翻7成嘅顏色嘅咋，即係嗰個深度啊。咁因為呢個咧，我哋可以攞啲大啲嘅粉，有排搞。我哋有時唔驚佢就咁一得㗎，因為咧佢遠山咧，佢可能嗰度好茂密嘅樹啊咁樣啊嘛，佢就有得佢一得咁。你掃兩掃咧，佢哋一點一點走出嚟咯嘅，哎呀死啦，冇得救。呢度咧我就學你嘅咁樣掃過嚟。點樣掃嚟？有隻打橫咁樣掃。唔好行，我唔會總喺下邊掃，下邊嗰度掃，下邊係打直啊嘛。係，我都即係又打橫又打直啊！你畫慣咗，你就已經冇乜所謂，佢係橫地直㗎啦。嚇，到時你自己靠個感覺，覺得佢需要深啲喎，佢需要橫喎，咁樣咪咩咯？咁有時你染色染得咁上下嘅時候，你可能將佢輕輕咁樣好似幼少少嘅，即係加咗啲紋，你再加少少紋喺度。成日都話帶多句碟，但次次都唔記得嘅。
即係冇學我咁嚇，所以我而家就會有啲麻煩啦。咁你應該要有2隻或者3隻嘅碟，咁就好啲。呢啲一樣嘅，你可以咧有深有淺，有深有淺嚇，好似呢啲樹嘅一樣。咁你有時會深啲，跟住又翻轉頭又補翻啲淺色啲嘅，或者你如果冇信心嘅話，你首先整咗淺先，翻轉頭咧趁佢未乾得晒嘅時候咧，你就再補翻啲深少少嘅。咁例如呢度，我補翻少少，趁佢未乾晒。補翻少少深色啲嘅都得嘅。深色嗰度好似落咗落去。貼翻少少樹嗰啲落去都得啊，即係一啲叫咩植物啊，都要等佢乾咗之後咧，可能再。